哎呀，補埋個窿啊！開到，開晒啦！你射咗隔離，呢個做咩事射咁你射咗隔離，好緊向右開窿唔到，都見到你自己開啊！頭先試到肚都痛埋啊！我整唔起個波。係因為笑咧，定係開？因為笑咯，梗係因為笑啦！你冇病啊？哇！開晒，好大力真病咗好。阿玲就開晒，爭啲，差一個。阿玲姐同你開都一樣，不過係左邊同右邊嘅區別，都係咁大。我又要準備我打波啦。我呢個準備要打波啦。嚟，我幫你哋影。唔得，我想一個 Mingy 多啲。好。見下喎。搞掂。啱啱嗰個動作係開晒咪笑到，以後唔使再開。哇！前面又開啦。不過佢吸取咗上次痛嘅教訓，今次唔開。留翻第二次先。Yes。嘢都等緊你啊！不過佢幫佢開窿啊！咁你要開大，唔係唔使開咁大嘛？我直覺認為。哇！你都驚你即刻學，我開得好大啊！原來之前嘅一物係阿插先開開窿。開晒佢！哎呀，差少少。Yes，機俾翻你。唔該。開窿啊！封佢。我哋呢個係咪應該咩啊？開渠係咪渠王之片啊？咁你同抄先咪渠王絲片？冇，我開晒嘅。咁咪啱咯，渠王絲片咯。我幫你通晒。啊！想死啊！要死我啦！有啦。唔係喎，似 Mingy 痛啲啊！通晒啦。係真正嘅。通晒。唉，衝埋刺啊！乾手淨，食咗瀉藥咁啊！好似佢培養完佢對阿 Dominic 都對住個垃圾桶培養完感情之後就咁。整實個佢啊嘛，咁你嗰個係垃圾桶，唔係佢啊，老細。OK。哇！你哇！佢喺面上，嚟喎！佢喺度通話一份。慢慢截嘅。哎呀 ，Yuki 唔肯通啊佢。一支。Yuki 話慢啲係好痛。Yuki 長痛不如短痛啊！快脆啊！乾手淨腳就算罷啦。好響下下都。哎呀！哇！哦！乾手淨腳。點解橋王？你覺得點解橋王？等我通埋呢個先。美麗，唔好成身啊！喂，射得唔夠準啊！哇！
上。都話通埋佢先嘅。射準啲喂。我呢就係開呢邊嗰啲先打啦，我邊打唔到。咁我都好傻啲。呢個係咪渠後啊？渠後。我拎先係。渠後。我拎先係話攞嚟咩？呢個唔使瞓。咁啊，兩個渠後絲片咯。都話喜歡通渠嘅咧。拎住咗你開佢。啊！拎住開山劈石，睇下踢緊啦，踢緊啦。好啦，笑飽水石啦。